大家好啊！而家已經係2026年啦，7月10號星期五啊！英國時間咧朝頭早10點48分啊！咁頭先我哋10點半到啦，就已經嚟到啦。咁然後咧，咁我就去泊車啦。咁我家姐同婆婆啦，即係我阿媽咧，就入咗去。今日咧同上次唔同喎，因為上次咧佢哋係咁樣嘅，10點半到11點半咧，其實係做運動嘅，即係坐喺張凳喺度拉筋嘅喎，幾好嘅喎呢個中心嘅呢個活動。首先係做運動，係適合老人家，你知啦，全部都係老友記啊嘛，全部都坐喺張凳嗰度伸展下，好得意喎，咁樣做一個鐘頭啦，做到11點半啦，咁然後就打麻雀啦，就自由活動啦，乒乓波啦，唱 K 啦，玩遊戲啦咁樣，咁11點半到1點咯，就個半鐘咯，就係咁樣咯。嗱，上一次咧嗰個教運動嘅嗰個師傅咧就放假，唔知係旅行定咩啦，就冇做到運動。今次有做運動，同埋咧。琴日我哋去坤師傅屋企食飯啊嘛，咁邀請埋坤師傅一齊，即係坤哥啦，一齊嚟做，一齊嚟參加啦。咁啊，坤哥好好喎，10點鐘已經到咯，已經係同人哋傾個偈啦。咁而家咧，佢哋全部人咧就喺晒入邊咧做運動，哇，好得意喎！我哋入去望一望，阿婆都即係一齊做運動，真係好開心啊！好，我哋望下。好啦，我哋入去啦，全部老友記咧就背住我啦，咁唔怕影啦嚇。OK， 記唔記得啊？呢個坤哥，呢個我家姐，跟住咧我阿媽，睇下佢哋做咩運動先，伸展運動。望一望先，師傅唔知上唔上得鏡啊，所以我哋望一望後邊先，望住我哋3位啦，3位老友。2000 years later。好啦，做完運動啦，阿婆埋位啦，即刻埋位準備打麻雀啦，等緊啲老友記嚟啊！嗱，大家咧就可以飲下嘢啦，做完運動可以飲下嘢啦，咁就一人打乒乓波啦，係嘛？就係咁樣啦。OK， 阿婆打麻雀啦。今日有2台啊！今日又打緊。今日麻雀有2台咧，冇人唱歌，因為搞麻雀打啊嘛。同埋咧有打乒乓波咯，打乒乓波，真係開心啊！卡拉 OK 準備好咯喎，好似就嚟唱卡拉 OK 咯喎，嚟啦，聽唔聽到歌聲啊？唱緊卡拉 OK 啦，打乒乓波，打麻雀，老友記快啲過嚟啦，好開心啊呢度啊！好啦，而家1點鐘啦。收檔啦，下一次繼續過嚟啦，係啦，星期5啦，大家得閒就過嚟啦嚇，過嚟呢個中心嗰度同啲老友記一齊玩下啦。OK， 好啦，做完運動玩完之後咧就要食嘢啦嚇，而家已經係1點幾啦。咁我哋咧今次咧就嚟一個新嘅地方，一間新嘅酒樓。
利物浦咧，通常都係去嗰幾間酒樓啦。嗱，以前去過萬泉河啦，係咪？跟住就美味軒啦，嗰啲就係我哋教會隔離咧。咁啊，另外咧喺海邊咧就有永興隆超市隔離嗰間喜臨門咧，我哋一去過，就通常都去呢3間酒樓咧。其實咧仲有一間嘅，就係而家我哋要去呢一間啊。咁呢一間咧就係近頭先我哋去嘅嗰個中心啊，即係嗰個中心咧其實係嗰個位嘅啫，喺我哋後邊啊，揸車落嚟都好似都5分鐘度嘅兜，佢又唔可以直落，所以兜一兜咁啊過咗嚟。呢度停車場係任泊啊，同埋咧因為海旁啊嘛，哇呢個景好靚嘅喎啊，即係好正喎。嗱我哋望一望啊，嗱喺嗰度咧。落咗嚟嗱，我架車泊呢度嗱，呢個就係免費嘅停車場哦。咁啊，好開心啊！你可以慢慢食啊，慢慢食嚇，就喺呢邊啊，見唔見啊？就係咁樣啦。好啦，我哋入去望一望啦。呢邊就係海邊係嘛？嗱，你睇佢幾有特色喎，睇哦幾型仔喎，咁樣一個 building 喎，零零舍舍。獨立嘅喎，中橋酒家見唔見啊？OK， 嗱就喺海邊嚟嘅，行上呢度望一望，入口對住個海嚟食，哇，真係冇得頂啊！呢一邊係咁樣，行落去望一望先，唔好講笑。哇，連呢個等位嘅地方都即係氣勢過人啊，有氣勢啊！呢個有 lift 喎，lift 上去添喎。如果上樓上，好，我哋入去望一望。嗰度，哇，睇呢個海景，海景啊！糯米雞食唔食啊？食糯米雞。睇呢個海景位食飯，哇，勁啊！呢個成個廳係咁樣，好靚啊！咁樣，好啦，叫嘢食啦。好啦，而家已經係2點53分啦，哇！食飽飽啦。呢間咧，嗰啲嘢幾好食㗎喎。頭先咧，我哋叫咁多嘢啦，4樣點心，加多一個鳳爪排骨飯，5樣嘢啦。埋單就係36磅到啦，大概咁樣即係一個人就12磅啦，除埋又唔算好貴喎，因為我哋去呢個萬泉河同埋呢一個美味軒咧，都係差唔多而且今日就食得超飽喎，同埋咧味道嚟講咧，佢真係呢幾間即係入邊咧係最好食嘅，即係我自己覺得特別係嗰個蘿蔔糕咧，哇！佢係攞咗臘腸，擺咗臘腸喎，哇鹹鹹地，唔使點嘢咧都已經夠味啊，野味啊，唔錯。好啦，咁大家如果有時間嘅話，就過嚟呢邊做下運動係嘛，做完運動就過嚟飲茶啦 ，very good 一個好好嘅節目安排係嘛。好啦，希望有緣咧就喺中心
可以見到大家。好，拜拜。